OK，早晨，咁多位咁，首先講一個《岳陽樓記》，首先講下個主旨先啦，就係講滕子京佢係被貶官啊嘛，跟住咧佢就叫呢個范仲淹去幫佢寫呢個《岳陽樓記》，去可能寫一啲嘢啦，可能將佢嗰啲情緒寫出嚟之類嘅啦。咁嗱，呢個主旨就係背咗佢啦，唔係又唔係背咗佢，即係要識咯。你要知佢講緊啲咩，成篇嘢呢個重點嚟㗎嘛，咁就記述咗作者佢受友人滕子京所託，為岳陽樓記作，為岳陽樓作記啦。通過描寫呢個岳陽樓喺唔同嘅天氣之下嘅景觀，以及天下所人咧因而產生呢個或悲或喜嘅之情，咁就講明咗呢個古人人自是不因外在環境或者係個人嘅得失榮辱而改變呢個抱負啦。咁就重點就係頭先嗰一句先天下之憂而憂，後天下之樂而樂，咁就以天下為己任，抒發咗個人嘅情緒，即係心志啊、抱負之類。咁佢最後都係講緊嗰個微詩人唔記得咗添，黐線。咁首先第一段嚟講下先啦。逐句解。咁呢個年份啦，首先個年份日子啦，跟住滕子京佢做咩啊？highlight下先。呢個要知係計被貶官，跟住佢係以呢個名詞作動詞去用，係做咩咧？做呢個太守，去做太守，係咁。跟住第二年，其實呢一段都冇講啲乜嘢，可能睇翻個短義啦。呢個區卿都要知係咩意思咧？咁都可能會問到嘅。跟住就呢個祭字，佢講嘅係規模啊嘛。咁成段嘢就講緊喺呢個日子入邊，滕子京被貶官去咗呢個鄂州，去做呢個太守啦。跟住到咗第二年之後咧，政事順利，政通人和，呢個通字係解順利啦。人民嘅生活都和樂，各種原本荒廢嘅事務都興辦起嚟，興盛咗，百廢俱興。跟住就重修呢個岳陽樓啦，去增加佢呢個原有嘅規模啦，將啲詩詞啊全部都刻喺呢個樓上啦。仲有呢個字都記下先。咁呢一段就講嘅係純粹記述同埋說明呢一個寫呢篇文嘅原因啦、緣起，去記述呢件事，跟住就講明個緣起。第二段又講啲咩咧？highlight下啲字先。呢個符咧係解馬嘅意思，咁佢就話咁我啦就睇到呢個樂澤一帶嘅壯麗嘅景色啦，都集中喺呢個洞庭湖上面。呢個勝狀就係壯麗嘅景色。因為洞庭湖咧，呢度用咗啲咩咧？鹹遠山吞長江，講係用咗咩手法？擬人。呢度知下啦。咁就講緊啲咩咧？佢呢一句係想表達啲乜嘢咧？鹹遠山吞長江係講緊洞庭湖嗰啲水好充足，水好充足啦。咁佢邊一句可以睇到咧？下邊佢都講咗呢個浩浩湯湯，即係講緊個水勢係好大㗎啦，好洶湧㗎啦。咁跟住就有啲咩字都要知咧，就可能例如呢一個山啦，講嘅係咁佢繼續講就話呢個湖面好大，大到好似見唔到嗰個終點咁樣，冇邊際嘅。跟住下一句就講
日頭啊、夜晚啊，跟住晴天、陰天啊，個景色係點㗎？千變萬化㗎，即係變嚟變去啦，係咯。咁就可能一時好一時壞，一時黑一時白啊，我唔知啊。可能一時凍一時解氣象係，一時熱啊咁樣啦。咁呢啲就係岳陽樓上面可以見到嘅景色，係啦。咁佢又指翻呢啲嘢，都係可以，都係呢度可以見到嘅景色，好靚嘅，唔係好靚，好壯觀啦，係咯，壯觀嘅景色啦，大觀也啊嘛。咁之前呢啲人咧都已經喺嗰啲著作入邊咧都寫得好詳細㗎啦，但係咧其實見到嘅話咧會更加震撼咯，即係因為佢係點啊？呢個湖嘅北面咧係通到唔知邊度啦，可以唔使知嘅呢一個地方我都唔知邊度嚟嘅。跟住南面咧都通到呢個咩瀟水同埋咩湘江，反正就係好大啦，係咯。咁下邊有一講遷客蘇人，邊啲人咧？遷客蘇人，遷可能就係講緊遷係講緊被趕跡的啦。跟住咧，蘇係指咩？蘇人係咩啊？蘇人係指詩人喎。係咯，呢啲人咧，佢哋被貶啊嘛，唔開心啊嘛，大多數咧都會聚集喺呢個洞庭湖呢邊、岳陽樓呢邊嚟睇呢個景色咁樣嘅。咁下一句佢呢一個好重要啦，佢係一個過渡嚟嘅，即係同你講佢用咗啲咩手法咧？我哋上學嗰陣時都講過啦，承上啟下啊嘛，承上啟下呢個對呢個結構有咩幫助咧？咁佢點樣承咧？承啲乜嘢咧？承物啊嘛，物係講緊上面嗰啲景啊嘛。跟住情啦，咁有咩情咧？佢下面就會繼續同你講翻，即係開啟呢個説明，同你講下邊佢哋會因而有啲咩感情，有啲咩心情嘅變化咁樣，係咯。咁第二段總括嚟講咧，就係講緊。第二段總括嚟講就係講緊啲有呢啲壯觀嘅景色啦。跟住下面仲有一句都係中心句子嚟嘅，就係講緊佢哋會因為唔同嘅景色而產生唔同嘅感受，會有唔同嘅感受啦。咁樣嘅，跟住第三段啦。第三段又講啲咩咧？第三段佢就喺度講緊一啲，到時我哋要知道點樣去區分，即係第三段同埋第四段呢兩段嘅景色啊、氣象啊、人事啊、動物啊嗰啲嘅唔同嘅，即係有咩唔同咧？係咯。咁我個工作紙上面咧都有呢個表格去俾你哋做。答案之後會再俾你哋㗎啦，咁做咗佢啦，睇咯，睇一睇嗰啲語譯，知道點樣去分邊啲係氣象，邊啲係動物嗰啲啦。講翻啲詞解先，嗱，就好似喺呢一啲日子入邊咧，連綿大雨幾個月都連月不開，開即係不放，即係放晴，不開即係不放晴。跟住凄冷嘅風咧，狂叫住啦。衝上天，呢個係有衝上天空啦。太陽同星星都收起咗呢個光輝咁樣，啲山咧又好似見唔到咁樣啦。跟住人咧，邊啲人咧？嗰啲咩商旅不行啊？跟住呢一度用咗咩咧？呢一個字我唔識讀，咩長傾？其實用咗咩咧？點解下邊又講咗船咧？其實呢一個長傾嘅係船嘅呢一個部分嚟嘅。係邊一個部分啊？呢支旗咁樣啦，咁佢係用咗借代嘅，就係講緊船隻咧都壞咗、損壞晒咁樣。跟住 evening 啊，就天色都好陰沉咁樣啦。呢啲係動物嗰啲事啦，就係咯，上堂都講過，好悲哀嘅咁樣嘅聲音，好恐怖啦，令到人覺得登斯樓也，則有去國懷鄉。呢度用咗乜嘢咧？去國懷鄉，咁其實係互文嚟嘅，
即係去國懷國，去鄉懷鄉。因為下邊都有解釋到，離開京城就懷念京城，離開故鄉就懷念故鄉咁樣啦。下面整翻兩句呢一段，就呢一個字我唔識讀啊，但係解呢個咯。咁聽到呢啲呢個係名詞嚟嘅。聽到呢啲唔好嘅嘢嗰陣時，就會有呢個感情啦。聽到一啲譏諷就會好驚啦。就個人嘅心情係點樣呢？其實人嘅心情，呢一段講緊嘅心情就係最後呢三句嘢，就係會懷念故鄉、懷念國家，唔係懷念京城啊，唔係國家，sorry。跟住係咯，好驚啦，好擔心啦，跟住好傷感啦，就係咁樣嘅感情嚟嘅。所以第三段呢係講緊呢個陰天嘅感情啦。呢度寫返陰天的情。成段就係講緊呢一個啦，咁好啦。跟住就第四段，其實都好明顯就知道，睇到呢個就知道係晴天的晴啦。至若係咩呢？唔係弱智，係至若，即係於是嘅意思。唔係，至於嘅意思。後邊詞解都寫返啦，但呢度冇寫，咁就寫返啦。春和景明，窩南北京。京係咩呢？京即係起波圖。OK。呢個景又指咩呢？其實景唔係講景色，而係講陽光。用錯顏色。係陽光嘅意思。OK。跟住就嗰啲係咯，好靚啦，喺度講緊個景有幾靚啦。跟住天色啊、湖光啊，都係點樣嘅啦。跟住連城好綠啦，咁樣係咯。跟住又講緊一啲動物嘅事啦。呢個動物呢，其實見到有一個呢個錦鱗游泳，錦鱗又係用咗借代咯，即係佢係一個魚嘅一個部分嚟㗎嘛，咁係用咗借代咯。因為下邊解釋返都係魚嚟嘅，跟住就嗰啲植物係點樣㗎啦，好香啦，好靚啦。呢度都用咗互文。點樣用嘅呢？就係咯，佢唔係指岸上嘅白紙同埋沙洲嘅蘭花，而係岸上同埋沙洲嘅白紙同埋蘭花啊嘛。OK，咁有嘅時候呢，就嗰啲煙霧一掃而空，個空係指咩呢？消散啦。跟住皓月千里，皎潔嘅，係皎潔嘅。呢一句好靚，呢一句好靚。浮光月金，好靚。係點樣嘅呢？即係話浮動喺湖面嘅月光，好似嗰啲跳動住嘅金線咁樣咯。你點樣畫先？月亮，好靚，好靚，哦，冰，跟住有星，哦，好靚。OK，呢個畫工唔係幾好。跟住靜影沉璧啦，係咯。咁呢兩句呢，都係有用咗一啲手法嘅。咁佢可能會問你用咗啲咩比喻啊？係咯，比喻咯。見到咩啊？好像啊嘛。好像呢個用咗比喻。
跟住呢度都係用咗比喻啦。有咩好處呢？本身好抽象㗎嘛。比喻嘅好處，抽象嘅形嘅呢個物體，呢個事物景象就可以好生動具體咁樣呈現喺讀者嘅面前。呢啲係咯，寫上去。如果問到好處嘅話，漁歌互文，此樂何極又係解咩呢？同進。咁有一句特別啲嘅咩？燈絲流也，則有心廣神怡，寵辱皆忘，把酒聞風。呢一句知咗佢，背咗佢，即係講緊晴天嘅晴啦，同上面粉紅色呢一句嘅相反嚟嘅。上面就講緊有幾咁唔開心，咁下邊就講緊有幾咁開心啦。係啦，咁點解呢？點解會有咁樣嘅感情呢？即係首先講到好靚啦，跟住好廣闊啦，見到之後就覺得自己，其實係好 mini 嘅，個景係咁大嘅，但係你得咁細個地啊，唔係，仲細啲，再細啲。OK。細細粒，其實自己好微小嘅啫，所以就做咩啊？心廣神怡啦。OK，係啦，可能會問你點解啊？咁啊，咁樣解釋翻啦，解釋翻佢見到嘅景色，令到佢有咩諗法，跟住點樣導致有心情嘅啦。OK，咁第四段就係講緊呢個晴天的晴啦。OK，完咗。第五段係好重要嘅，打星星。第五段主旨段。咁呢一隻字前面都有，前面都有提到啦，係我嘅意思啦。通常呢都學過嘅啦，曾經。呢一個係語氣助詞嚟嘅，用翻第二隻顏色，語氣助詞。都係知翻佢哋係屬於咩嘅啦。咁就嘗試，我曾經呢就嘗試嘅去探求呢啲古人呢啲古代品德高尚嘅人嘅思想感情啦。咁同上面兩種人有咩唔同呢？其實上面兩種人係邊兩種人？唔係淨係講咗一種人咩？唔係天下所有人咩？其實講緊嘅兩種人咧，就係話有兩個感情嘅人，即係有點樣嘅天下所有人呢？有開心嘅天下所有人啦，有唔開心嘅天下所有人啦。呢兩種人都係因點樣嘅境導致有點樣嘅情，跟住又因點樣嘅，即係乘以二啦嚇，自己塞翻啲字入去，係啦，就係呢兩者啦。咁同上面嗰兩者有咩唔同呢？何在？點解呢？咁就下邊 highlight 翻先，好重要。嗱，先 highlight 翻先啊！呢個不以物喜，不以己悲，處OK。跟住仲有咩咧？呢一句咯，其實呢啲都係啦，重點之中嘅重點咁樣嘅。咁就不以物喜，不以己悲，都係用咗互文啦。物係指咩咧？外在環境啦。咁己就係自己嘅得失啦。係啦，以係解咩咧？因為咯。呢一句都講咗好多次，應該大家都會明㗎啦。所以就係講緊
個人境遇啦，境遇係啦，境啦，跟住遇啦，咁喺居廟堂之高，則憂其民；處江湖之遠，則憂其君。都係背咗佢啦。是又係解咩呢？這樣或者這樣的啦。咁樣做官呢，又係擔憂；唔做官又係擔憂。咁點樣幾時先快樂呢？佢一定會講：先天下之憂而憂，後天下之樂而樂。係啦，咁都知道點樣解啦。呢個就係語氣助詞嚟嘅。呢一句都幾重要，用第二隻顏色。其實呢一個都帶出咗佢係點解要寫呢啲文啦。佢係想講咩咧？佢呢一個好重要啦。首先，其實成篇文佢要勸去勉勵滕子京咯。點樣去勉勵佢咧？即係話，即係佢而家係好追求嗰啲古人嘅嗰啲高尚品德啊嘛。咁其實佢都想講，我自己都係咁樣㗎。咁我咧都想有人有同道中人。佢希望有同道中人，有志同道合嘅人。咁佢對住邊個講咧？滕子京啊嘛，即係希望佢都係咁樣啦，即係唔好去學嗰啲，唔好去學天下蘇人咁樣啊。要點啊？要好似古人咁樣，有邊啲品德咧？有邊啲思想咧？就咁樣啦。不以物喜，不以己悲。先天下之憂而憂，後天下之樂而樂。所以就話，如果冇咗咁樣嘅人咧，即係話，如果冇咗你嘅話咧，我可以同邊個係埋一齊咧？我咪冇 friend 咯，係咯，差唔多咁樣，就成篇文就係咁樣解嘅啦。跟住呢啲就都明㗎啦，點樣解嘅話都明㗎啦。呢啲特色頭先都喺講篇文嗰陣時講過，用咗啲乜嘢？不過省略句啊，定係呢啲睇翻啦，自己睇翻啦，漏咗啲 subject 係啦。咁互文呢啲都講過晒啦，講過晒啦。倒裝句睇下，係咯。呢一個頭先未講。吾誰與歸係想講咩呢？吾與誰歸啊 ？OK。跟住主旨係啊，頭先一開始都講到啦，就背咗佢啦。跟住係啊，係成篇都 OK。暫時係咁先，等你哋做完啲工作之後再俾答案你哋。拜拜。